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。今日我哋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小青蛙睡醒了》。一隻小青蛙生活喺池塘附近。小青蛙同佢嘅好朋友成日都喺池塘邊玩㗎。冬天就快到啦，小青蛙要同佢嘅好朋友告別啦。小青蛙對活潑嘅小魚講：小魚，小魚，我要冬眠啦，明年嘅春天再見啦。然後小青蛙又對最愛游泳嘅小鴨講：小鴨，小鴨，我要冬眠啦，明年嘅春天再見啦。小青蛙又去同最鍾意玩遊戲嘅小雞講：小雞，小雞，我要冬眠啦，明年春天再見啦。小青蛙再去同最鍾意飛舞嘅小白鴿講：小白鴿，小白鴿，我要冬眠啦，明年春天再見啦。小青蛙一一同好朋友講咗再見，然之後就跟爸爸媽媽去冬眠啦。而小青蛙嘅好朋友都嚟跟小青蛙揮手道別。小青蛙跟咗爸爸媽媽住咗喺地下一個泥洞裏面。泥洞裏面比較溫暖，佢哋一家打算喺呢度瞓返3個月啊！哇，春天嚟啦！小青蛙第一個醒來，佢即刻跳到出面揾佢嘅好朋友啊！一隻大白鴿飛嚟，同青蛙講：小青蛙，你唔記得我啦？小青蛙話：啊，你就係小白鴿啊！大白鴿話：係啊，嚟啦，我哋去揾其他嘅好朋友啦。佢哋走過草地，一隻大公雞同小青蛙講：小青蛙，你醒啦！小青蛙話：啊，你就係小公雞啊！大公雞話：係啊，嚟啦，我哋去揾其他嘅好朋友啦。佢哋走過岸邊，一隻大鴨鴨對小青蛙講：小青蛙，你返嚟啦！小青蛙話：啊，你就係小鴨鴨啊！大鴨鴨話：係啊，嚟啦，我哋去揾其他嘅好朋友啦。佢哋走過池塘邊，一條大魚同小青蛙講：小青蛙，歡迎你返嚟啊！小青蛙話：啊，你就係小魚啊！大魚話：係啊，嚟啦嚟啦，我哋返返去我哋嘅老地方玩遊戲啦。佢哋玩捉迷藏遊戲。小青蛙呢，有時會跳到石上面去揾，有時會跳到荷葉後面去揾，有時會跳到水入面揾㗎。大家都非常開心，快樂極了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